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問經所答，我係 Martina， 爆問爆答第9節，寬恕仇人係咪傻仔？有人傷我哋，冤枉我哋，插我哋一刀，仲要我哋寬恕佢，係咪傻噶？神叫我哋寬恕，我哋又唔係耶穌，你會點樣面對傷你最深嘅人呢？ A. 忍住唔爆粗，但心裏封鎖。 B. 表面笑騎騎，背後 unfriend 佢。 C. 同佢講我原諒你，只係為咗我瞓返覺好。 D. 交俾神，但我心入邊仲未放低。留言你係邊一類人呢？例如我揀咗 C， 寬恕只係為咗我唔想再爆瘡啦。寬恕等於放生對方，定放過自己呢？耶穌說，我對你說，不是到7次，乃是到70個7次。馬太福音18章22節，我哋心入邊諗緊，主啊，佢插我哋1次，我已經想插返去8次啦，你仲叫我原諒佢70個7次？比如我哋日日喺腦海入邊 repeat 緊嗰句傷害我哋嘅說話，就好似 subscribe 咗仇人 podcast 一樣，逼自己日聽夜聽，報到腦都腫埋。寬恕唔係話對方冇錯，係話我唔再俾佢當我係出氣袋啊！聖經唔係叫我哋懶好人啊，不要自己伸冤，寧可讓步，聽憑主怒。羅馬書12章19節，伸冤報應在我。申命記32章35節，神話佢會為我哋伸冤，唔係叫我哋食死貓，而係話我哋唔需要自己伸冤啊。比如如果我哋揸住把刀，就冇手揸住神俾我哋嘅祝福，冇第3隻手啊嘛。唔寬恕最大嘅傷害係邊一個呢？自己咯。謹慎，恐怕有人失了神的恩，恐怕有毒根生出來纏繞你們。希伯來書12章15節，比如我哋日日喺心度咒佢，但係佢呢喺曬緊陽光與海灘，我哋日日飲仇恨毒奶茶，爆瘡胃痛，靈魂中毒。寬恕唔係示弱，係我哋唔再請佢免費長住喺我哋心入邊，仲唔交租嘅啫。寬恕唔等於信任，分清楚，唔好亂用啊！你要保守你的心，勝過保守一切。箴言4章23節，寬恕係一次性決定，但信任係慢慢建立，唔係 reset 啊！比如原諒差唔等於再俾佢攞你個 WiFi password。我哋可以寬恕，但唔代表要 reset 關係。愛係選擇，但智慧係保護啊！耶穌親自示範。父啊，赦免他們，因為他們所作的，他們不曉得。路加福音23章34節，耶穌釘十字架時都話赦免，佢係神個仔都咁做，我哋呢？寬恕唔係因為對方值得，係因為神放過我哋先，我哋先可以唔靠情緒，靠恩典講句我選擇放低。我真心試過俾人誤會批評，俾人背後亂咁講，對方唔止唔講對唔住，仲越講越勁。我成日幻想佢會有報應嘅，直到神喺我心入邊輕輕講咗一句：你係想我幫你報仇啊，定係幫你收心？我心諗爆咗，原來最大嘅傷口唔係喺佢哋度，喺我心裏冇囂到。約翰一書4章20節，若有人說我愛神，卻恨他的弟兄，就是說謊話的。我同主講咗一句：主啊，我放手啊，唔再靠感覺，靠你嘅恩典。唔係佢改變，而係我終於自由啦。今日反思，你仲攬住邊個仇人日日飲毒奶茶呢？你係想報仇啊，定想真真正正好返呢？你信唔信放手唔係輸，而係你再唔俾佢做你嘅情緒 landlord 呢？可以咁樣禱告：主啊，我真係放唔低啊，但我唔想再困喺心靈監獄入邊，求你幫我放過佢，仲有放過自己。我唔想再扮 OK， 我要真真正正嘅自由。阿門。下一節預告：神點解要創造魔鬼？記得 like、留言、subscribe 我嘅問經所答。下條片見，拜。